咗炎熱嘅天氣呢，夏天好容易就會狂風暴雨啊，所以都係要揾一啲盡量室內啦，或者係室外有蓋嘅地方去食飯。咁呢，今日就會同Teddy Coffee 去灣仔嘅合和中心。之前呢都有介紹過呢個地方，因為非常之 pet friendly，狗仔呢帶尿片已經可以喺商場裏面落地行嘅。今日呢就介紹合和中心另一個好去處啊，就係位於合和中心地下有好多間餐廳嘅室外位呢，連埋咗成為一條合和美食街啊！咁嗰度雖然係室外位啦，但係因為佢有蓋嘅，所以如果雨勢唔係好大嘅話呢，都可以帶狗仔喺嗰度食嘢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我哋會去埋合和中心呢3樓有一間裝修非常之時尚同埋有藝術感嘅 cafe 啊！我哋而家就出發啦。合和中心呢，35蚊一個鐘啊！佢而家仲做緊一個超級優惠，就係每日嘅6點後嚟泊車嘅話呢，消費滿400蚊就可以免費泊車14個鐘啊！好誇張啊！但係你嚟之前記得都 check 下佢嘅優惠睇有冇改到。我哋而家就去咗3樓嗰間好有藝術感嘅 cafe 飲杯嘢先。哇 ，Coffee 已經急不及待。記得落地要帶返片片啊！啊，揾到呢間 cafe 啦，佢同合和嘅美食街係同一個出口嘅，咁就可以坐室外，有2張台。呢間餐廳都有啲位可以帶狗仔㗎，但係就預早打嚟 book 咯。就係呢一個走廊嘅位置啦，不過已經俾人 book 晒位啦，所以我哋都要出返去。好彩今晚天氣都唔係好熱，因為啱啱落完雨，坐室外都幾有 feel 㗎。呢個雙皮奶雞蛋仔呢，好食喎，外面好脆啦，但係裡面呢，就係軟腍腍嘅雙皮奶。喺 cafe 嘅隔離呢，你可以選擇入返商場落去啦，又或者呢度行樓梯落去呢，就係美食街啦。啊 ，coffee！ 我哋嚟到合和食街啦。鏡頭前面第一間呢，呢間就係一間韓式嘅店鋪啊。咁就係食燒肉嘅。跟住前面呢間全家福呢，就係食中菜嘅。跟住呢間呢，酒肉朋友就係一間日式店啊。佢呢度呢，係有蓋㗎。我哋最後揀咗呢間中式餐廳。就算啲人唔帶狗仔呢，都好多人會選擇坐室外㗎，因為室外位呢，好有 feel 啊！哇！突然間橫風橫雨啊！不過好似開咗冷氣一樣，頂得住嘅。哇！好有感覺啊！好彩佢呢個雨縫呢都幾大嘅，我哋將張台推到最埋，啲狗仔都唔會濕嘅。真係好大雨啊！但係好彩呢，佢個地面係向住燈牌嗰邊斜出去㗎。哇！聽唔聽到啊？鴨呢燒得好香好脆啊，而且都夠味，唔使點麻鹽嘅。至於呢個呢，就啲腐竹呢好鞋啊，唔夠滑身。白菜仔就普通啦，因為我哋本身點菜苗佢嚟錯咗。仲有條馬友都唔錯嘅，好有鹹鮮味。隻狗仔嘅，有隻狗仔嘅。集嘅介紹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，Teddy，拜拜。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短片。睇完咧，麻煩你，希望你可以俾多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。仲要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下一條片㗎啦。拜拜。